早晨啊，細。早晨，今日又去邊度啊？咦，多咗個男主角啊！今日我哋今日三人行呢個地方咧就係梅窩啦。我哋喺梅窩附近銀礦灣酒店前面，準備咧今日去行山啊，行呢個奧運徑。冇錯，大概10公里。係啊，希望我能夠完成啦。好啊，好啊，拜。拜拜。好啦，行企到上嚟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喺一條將會行到我氣咳嘅樓梯前邊。聽講咧，今集嘅男主角話咧，呢條係會好攞命嘅樓梯。我應該係俾人跣咗咯。睇下，係咁樣噶。又要上山啦！今日去嘅高度比我上次望夫石更高，唉，好長嘅樓梯啊！前面阿細行先啦，唔使等我，我應該有排都未到頂，氣都斷埋。去咗愉景灣啦。Hello， 終於完成第一段，由海邊行到上嚟。呢段你收唔到音㗎啦，我會配翻落去。好啊。唉，我想問下，係咪要行埋呢個山先到啊？係啊，見到都想講粗口啊！係咯，多謝呢位男主角介紹咯，由下低行到上嚟真係已經死，仲要行到上邊喎。希望我可以完成得到啦，一陣見。Hello，好到啦。我哋咧仲行埋呢條樓梯上到有個亭嘅位咧，就到今日最高嘅地方啦。不過咧，男主角有嘢要澄清。係啊，唔好意思，記錯咗路。呢條路唔係奧運徑，呢條路我係去愉景灣，稔灣愉景灣。係，所以今日我哋改變計劃，就去愉景灣。